最近我哋發現咗世界上最大嘅暴龍發射，但係個龍頭就唔見咗。偷過嗰個人嘅身份呢，係相當嘅神秘。咁有冇睇過侏羅公園？冇，侏羅紀就睇過。侏羅紀暴龍究竟係鬼鬼祟祟走嚟走去嗰條定還是啊嗰條？係啊嗰條。咦，嗰條好冇人性，專追啲細蚊仔嚟咬。唔會，肯定中過呢條